冇有感覺，日子真係過得好快，我甚至都唔記得自己做過咩值得諗翻起嘅事。呢個世界每日都會發生好多事，我哋好忙都唔記得 enjoy 平時嘅細小事。有人同我講咗一個詞叫小確幸，細但確定嘅幸福。所謂細但確定嘅幸福，可能係一種簡單嘅生活哲學，即係話喺平時揾到細小真實嘅快樂。佢可以係同貓貓一齊玩，或者係養嘅花開咗，又或者係打掃之後一個清爽整潔嘅房間。呢啲微不足道嘅小事，俾咗我一啲平靜同埋滿足。我哋成日都話要學識延遲滿足，等我拼命到我每一個階段，我先會幸福。等我完成所有事情，我先可以休息。望住以後嘅幸福，不如揾到呢一刻嘅感受，得到更多快樂，先發現簡單都唔係微不足道。Alan Watts 有一句話：當你擺脫咗對世界固有嘅認知，你會發現佢比想象中更自然，亦更奇妙。我都好希望有一日我都可以咁樣，可以有一個寧靜嘅時刻，可能學識享受呢啲簡單普通但係真實嘅時刻，係我哋獲得細但係確定幸福嘅秘密武器。